歡迎收睇我哋 Infinity Teens 嘅 channel 啊！咁我又見到我啦，我係底線啦。咁樣咧，今日咧就想大家估8個職業，就由我嚟扮嘅。咁咧贏咗咧，首先講係啲咩獎品俾大家開心下先啦。就會有一張嘅麥當勞20蚊嘅禮券送翻俾大家嘅。如果你覺得呢一張20蚊禮券咧唔適合你嘅話咧，你可以撳個交叉，然之後走啦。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，即刻嚟扮嗰8個職業咯。第一個職業我唔會話俾你聽啦，等下你估啦，就喺翻我哋channel 下邊。咁樣就留翻個字估就得噶啦。咁樣第一個職業啦，我嚟咯。好，好啦，扮完啦。好，第二個職業啦。第二個職業睇下先。第二個職業好玩啊！第二個職業係啦，第二個職業啦。估唔估到？第三個職業。第三個職業點做啊？哦，我知啦，第三個職業嚟喎。第三個職業睇先啦，好攰到。第四個職業，第四個職業都有啲難度啊！呢個真係有啲難度啊！係咪咁做其實？你估唔估到啊？好，跟住第五個職業，第五個職業揾個道具先。第五個職業話，估唔估到咧？唔知你又好，跟住第六個職業，第六個職業咧比較罕見嘅，有啲難估，所以我就要做好啲啦，等你大家估下啦。好，咁就係咁樣嘅。唔知估唔估到？跟住仲有依個我都熟悉啊！我拎走啲道具先。係啦，呢一個咧，大家成日都會見到噶，喺某啲日子。好，再嚟多次。跟住最後一個職業啦，最後一個職業都成日大家都會見到嘅，某啲時候嚟咯。嗱，咁樣咧就係我頭先扮演嗰8個職業啦。如果咧你估到咧就估到啦，估到嘅話咧，估中晒8個職業嘅話咧，將會咧送翻一張價值20蚊嘅麥當勞禮券俾你哋。好，就係咁多，歡迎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 channel， 呢個都你呢段片有趣嘅話。好啦，拜拜。